Hello， 大家好，我係Elaine老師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家長最經常犯嘅3個幼稚園升學嘅錯誤。今日嘅內容咧相當之適合一啲將要為小朋友去預備幼稚園面試嘅家長嘅。咁樣咧，好多家長咧，其實都會係幫小朋友揾一啲嘅名校啦，好多一啲嘅幼稚園面試嘅群組啦、網上嘅討論區啦等等，大家咧都係對一啲熱門嘅名校幼稚園趨之若鶩嘅。咁但係咧，Elaine老師咧其實就好想咧推廣一個嘅理念，就係咧我好想幫家長同小朋友揾一啲 right school， 而唔單單淨係一啲嘅 good school， 因為咧我哋要幫小朋友揾適合嘅學校咧，遠比起咧淨係名校咧嚟得更加重要嘅。咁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同埋拆解一下3個最容易忽略嘅3個嘅升學嘅陷阱。因為Elaine老師咧其實都有好多年嘅幼稚園教學嘅經驗啦，同埋咧好多年嘅前線培訓小朋友入名校幼稚園嘅經驗啊。咁每一年咧都有好多好亮麗嘅成績，但係當中咧都見到好多家長咧喺個過程裡面陷入咗一啲嘅迷思啦，同埋咧佢哋感到困擾嘅地方。咁所以咧就好想咧拆解一下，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咧可以減少錯誤，用最少嘅時間去達到咧成功喎。咁如果咧第一次收睇呢個 channel 嘅家長咧，咁我又再介紹一下我自己啦。我係咧Elaine老師，咁呢個嘅頻道咧主要係同家長分享一啲幼稚園升學嘅資訊，同埋小朋友佢哋成長嘅需要嘅資訊嘅。咁關於一啲學前教育嘅材料咧，都會喺呢個 channel 裡面嗰度咧到大家會攞得到。希望呢啲嘅影片可以令大家有所嘅得着啦。咁大家咧都記得不忘要幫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Elaine老師呢個嘅 channel 啦。咁都好想同大家再分享多少少咧，就係好多家長咧就係越想幫小朋友入名校咧，就個心就越亂，咁大家嘅行動咧就會錯晒㗎喎。咁有好多家長咧就係幫小朋友報唔同嘅興趣班啦，報好多唔同類型嘅 playgroup， 咁學校嘅 playgroup 又有報，私人機構嘅 playgroup 又有報，總之咧係要塞爆晒小朋友啲時間，咁連工人姐姐啲時間都塞爆晒，因為姐姐需要帶小朋友去上呢啲嘅 playgroup 喎。咁好多家長喺過去咧都係因為放榜落選咗嘅時候咧就去寫求位信，咁網上面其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template 嘅。咁有啲家長咧就係左抄右抄，咁就抄咗一啲嘅信件交俾學校啦。咁我過去咧都幫唔少家長咧去改過一啲嘅求位信，佢哋有啲嘅信件咧就係一式一樣嘅，即係我會見到唔同家長俾我嘅咧竟然係一模一樣，即係除咗啲名啊嗰啲有少少唔一樣之外，咁其實就唔係咁理想啦，因為學校咧就見唔到小朋友同埋家長喺信件裡面凸顯到嘅個人之處，同埋咧又有好多家長係運用 AI 去寫一啲嘅求位信 ，AI 嘅格式咧其實咧都唔係咁理想㗎，咁佢哋嗰啲嘅文字嘅grammar 啦，同埋佢哋嘅用語咧都唔係可以最切合到小朋友，咁所以咧有啲家長咧就係藥石亂投，咁樣咧就令到件事咧就未必係做到最好喎。咁所以咧，結果咧就令到小朋友好似未入到自己最心儀嘅學校啦，家長咧自己就好擔心、好彷徨、好焦慮，仲有好多媽媽咧仲好自責添。咁Elaine老師咧都幫好多家長咧做過唔少嘅一啲心理輔導嘅。咁希望咧家長就係即係未來可能將要面試嘅家長啦，咁就好希望大家可以從前人嘅經驗學習，咁讓自己咧就唔會犯翻同樣嘅錯誤啦。咁所以咧，我咧就總結咗3個喺升學路上咧家長最經常犯嘅錯誤。講緊嘅咧喺幼稚園升學嘅路上啦，咁都係由預備 PN 同預備 K1 嘅過程咧，咁就我陪伴住好多唔同家長去面試，同埋去俾唔同嘅教學佢哋。咁有啲乜嘢可能特別嘅需要，咁我都俾啲嘅 advice， 咁我都陪伴咗大家。咁希望可以透過呢啲嘅影片咧，讓一啲可能未必同Elaine老師有參加課程嘅，咁但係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啦。
好啦，咁我哋就先入正題啦。咁頭先講3個錯誤啊嘛，咁第一個錯誤係乜嘢嘢呢？就係好多家長呢，只係睇坊間嘅學校排名，就唔係好着重學校嘅教育理念喎。咁因為其實咧，好多唔同嘅幼稚園都即係俾啲家長捧到好高，有啲咧就係即係傳統嘅名校啦，咁有啲咧就係新興嘅活動式啲嘅教學嘅學校啦。咁呢啲學校咧，其實咧都俾家長咧好多都吹捧到係名氣好大。咁亦因此好多坊間嘅書本啊、網頁啊，或者好多一啲數據收集者咧，都會將一啲學校攞去做排名。咁而呢啲嘅排名咧，其實係純粹用佢哋自己機構去做一啲嘅排列嘅啫。其實教育局咧係冇呢啲嘅排名存在㗎。教育局嘅排名咧就只係用一啲嘅視學報告啦。咁呢啲嘅視學報告咧，喺教育局網頁嗰度都會睇得到。但係只係咧一啲參加免費幼稚園教育嘅學校咧，先至係有呢啲視學嘅報告嘅。咁但係咧，好多家長咧就係睇咗呢啲坊間好多唔同人、唔同機構自己去做一啲學校嘅排名，咁就去盲目去跟從啦。咁Elaine老師咧都有入一啲唔同嘅群組啦，因為我自己都有小朋友都有呢啲嘅需要啦。咁所以咧就會見到好多家長咧有啲會睇得好長遠喎，會睇埋中學究竟間學校係 Band 1A 定係 Band 1B 咁去考慮。咁而在我個人而言啦，作為一位專業嘅老師，我會點樣幫自己小朋友揀學校呢？我咧唔會睇到去中學咁長遠，即係呢個嘅長遠嘅目光咧，其實都需要嘅，但係唔係排第一啦。最首先要睇嘅咧，其實咧就係學校嘅理念。每一個家長咧，其實心裏面咧都有一個 list 嘅，都好期望咧小朋友咧係入到Do Re Mi Fa So某幾間學校嘅其中一間。咁可能咧到時5月份嘅時候，有啲小朋友係 overking 嚟嘅喎，即係手上面咧攞住好多間學校，跟住去到最尾要落大訂嘅時候，先至做決定究竟邊間係要放棄嘅。咁但係咧現階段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即係如果凡係有興趣又未知道自己小朋友適合啲咩嘅話，咁我都覺得照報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咧需要理解一下學校嘅理念啦，就唔係人報我有報喎。因為咧，其實每間學校咧都有佢哋自己教學嘅目標，同埋有佢哋嘅核心理念㗎。喺學校嘅網頁裏面咧嘅首頁，或者係入去學校簡介嗰一頁嘅頁面咧，其實就一定會見到學校介紹一下佢哋自己嘅理念同埋特色，同埋咧每間學校咧都總有一啲佢哋個人嘅優勢㗎喎。例如有啲學校咧係基督教嘅，有啲係天主教，咁佢哋咧就會好強調用一個宗教嘅教育，佢哋嘅德育就係行先嘅。咁所以咧家長咧可能咧就要了解一下啦。咁譬如咧有信仰嘅學校，例如最多女孩子揀嘅就係聖保祿同埋德望幼稚園，又有男女孩子都會揀嘅培正啦、民生，呢啲都係宗教背景嘅學校。咁如果學校咧以呢一個係做一個核心為主題嘅咧，咁家長咧就要理解一下自己係咪有共同嘅理念同埋信仰喎。因為咧Elaine老師咧其實成日都舉呢個嘅例子，就係我以前咧教一啲嘅教會學校，咁但係咧有家長咧自己係拜佛嘅，咁就家長打電話同我哋老師講，叫我哋唔好同小朋友去學習祈禱，唔好合手，因為佢哋屋企係信佛嘅，就唔想小朋友有混淆。咁喺呢個嘅情況或者呢個嘅事件呢，我哋就會見得到，其實家長同學校嘅理念就唔一致啦。咁呢個呢，我哋就需要諗清楚，即係長遠其實係點樣教育小朋友。就算小朋友入到一間呢係一間名校嘅宗教學校，但係原來大家嘅信念係唔一致嘅話，其實小朋友反而會好迷失咯。係啦。咁又有啲學校，又舉啲學校名俾啲例子大家啦。譬如好似又係學資源、聖劇呢啲咧，大家都成日講嘅熱門嘅學校，佢哋都係以活動嘅形式去推行一啲嘅教學嘅。
即係咧小朋友透過去玩去學習到一啲嘅知識，就唔單單係坐定定去學習。咁呢啲活動教學咧就係可能學校佢哋好強調小朋友嘅一個重要嘅學習過程。咁如果有啲小朋友係好文靜啦，佢哋唔係好活躍，唔係好主動去學習嘅話，咁呢啲學校會唔會都適合佢哋呢？咁家長咧其實咧就要去思考一下，就唔好盲目去報。咁當然啦，報咗先唔緊要嘅，即係到時有 offer 先至再決定。但係咧呢一刻咧，大家即係都要諗一諗，唔好單單淨係為名校，而係都係要睇一睇學校嘅背景係咪適合你哋喎。咁又分享下第二點啦。第二點咧就係有啲嘅家長咧就係喺面試嘅時候過分要求小朋友背答案，咁所以咧小朋友嘅表現咧就唔係好自然。通常咧考 K1 老師都會咧一見到小朋友就問你叫咩名啊？你幾多歲？你係男仔定女仔？呢啲咧都基本上係必問嘅。有啲家長咧就會要小朋友背晒啲答案，老師都未問就小朋友自己講晒喎。咁呢個情況咧就唔係最理想，因為小朋友嘅表現咧就唔係好自然啦。但係咧，如果老師反轉條問題，咁你係女仔定男仔？今日邊個陪你嚟？咁你隔離嗰個媽媽係女仔定男仔嚟㗎？即係如果問題轉換咗嘅咧，如果小朋友唔係真係去理解嘅話，可能佢哋會誤會咗，或者係唔識得答題。咁樣呢，其實呢，老師因為去做得面試嘅老師呢，都係啲經驗嘅老師嚟㗎。一睇就知小朋友呢，其實佢哋嗰個嘅能力啦，佢哋嗰個平時嘅學習嘅經驗係有幾多。咁老師一睇就知㗎啦。調轉一條問題，原來小朋友唔識答喎，咁樣呢，其實呢都會幾失分嘅。咁我哋去到第三點啦。第三點咧，其實咧就想講下家長喎。咁學校面試咧，其實唔單單淨係 in 小朋友㗎，學校面試咧其實好睇重家長嘅部分嘅。咁所以咧，Elaine老師咧一直過去咁多年以嚟咧，都有同家長做一啲嘅 mock interview 嘅 training， 特別係咧針對一啲名校幼稚園，譬如好似德望啊，譬如好似聖保祿 SPK 係有家長面試嘅部分嘅，但係唔係個個小朋友都得到呢個面試嘅環節。咁如果得到嘅話咧，咁有啲家長個別會問我去做一啲嘅 training 啦，咁係啦，唔同學校有唔同嘅需要，咁有啲家長都有去問我去做一啲嘅模擬面試。咁我咧學資源都係另一間咧我好經常同家長做嘅學校嚟嘅。咁透過呢啲嘅mock interview 咧，就其實讓家長更加清晰佢哋自己嘅諗法，更加讓家長知道點樣去答題，去讓學校咧更加認識到你哋，去攞到高分喎。咁學校咧其實想透過同家長去個面談，又或者係咧係填問卷，係啦，聖 Cat學校需要填問卷啦，民生學校都需要填問卷嘅。透過呢啲嘅填問卷，或者係透過呢啲嘅同家長嘅溝通啦、問答啦，就好想了解一下家長嘅諗法，家長教育小朋友嘅教育理念係乜嘢喎？咁Elaine老師好簡短就講咗3個嘅要點啦，咁希望咧大家咧都唔好中咗呢個嘅陷阱。咁影片咧就未必係去到最深入去拆解，咁Elaine老師咧都好希望咧透過即係一啲簡單嘅短嘅影片內容，就俾多啲唔同嘅資訊大家。咁大家咧可能搭車嘅時候，或者係咧平時用一啲碎片嘅時間聽呢啲嘅資料同內容咧，就會好幫到你哋手。咁俾一個小總結大家啦，其實咧面試咧幼稚園面試咧的而且確係好多時係講運氣嘅，例如好似面試時間撞晒，通常啲11月咧就係面試嘅高峰期啊，啲星期六，咁好多時啲時間撞晒，咁有幾間去唔到，你哋就要做取捨，咁呢啲又係運氣。有啲家長好運啲嘅，就係一日裡面啲時間分佈晒喺唔同嘅時間，學校面試時間冇撞，咁小朋友能夠完全去得晒嘅，咁呢個就係佢好運啦。咁當然有運氣，但係唔單單係靠運氣咯。
因為咧學校真係好想收一啲咧適合佢哋嘅小朋友同埋家庭。咁每一間學校咧其實特別係名校啦，咁其實報名嘅人數係好多。咁學校點樣能夠從眾多嘅面試嘅人裡面嘅小朋友裡面揀選可能只係得100個、90個或者180個，係啦，咁可能幾千個裡面揀百零個，其實係絕對唔容易。一定學校咧係要大刀闊斧咁樣去 screen out 走一啲唔適合嘅小朋友嘅。咁所以咧家長要訓練小朋友個部分要下苦功，係啦。咁Elaine老師都係一啲嘅教學1對1嘅網上教學，咁係提供可以教小朋友同埋教家長啦。咁同時間咧都會見埋家長，都好希望咧家長係認同學校嘅，有共同嘅教學嘅理念。咁Elaine老師亦有一啲嘅家長嘅 mock interview。咁目標咧其實就係學校同埋家長係要共同去培育小朋友，揀一啲適合嘅家庭咁樣咯。咁今日嘅內容咧，其實就相對較短，但係咧都希望大家有所得着。有家長唔明白、唔理解嘅話，可以歡迎咧你哋咧重聽，又或者係咧歡迎咧你哋咧係可以 PM 我。咁有啲乜嘢嘅問題咧，我哋都可以咧去透過 PM 咧，咁我可以解答你嘅。如果你對Elaine老師嘅課程有興趣嘅話，歡迎你哋都係 PM我。我咧係有教授小朋友同埋有教授家長嘅課程嘅。希望咧今日嘅內容幫到你哋啦，記得臨走前咧要幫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個嘅 channel 啦。我哋下集見，拜拜。